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我係 Andy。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有啲咧係關於數碼串流網絡嘅一啲嘅小配件。咁呢個小配件咧就嚟自 English Electric 呢個品牌嘅。咁咧佢個品牌咧就有個咁嘅好大個 E 字咁嘅 logo 嘅嚇。咁其實呢個品牌咧，其實佢都係來自 Chord Company 嘅喎。咁只不過咧，佢係一個分支啦。咁啊，專係針對數碼串流嘅音樂啊，或者係影像呢啲嘅嗜好嘅玩家咧，做一啲嘅小配件俾佢哋，就係一個叫 EE1 Plus 嘅器材啦。嗱，而家喺我手頭上咧，就係呢一隻叫 EE1 Plus 嘅一個嘅小配件啦。咁其實佢用法都好簡單嘅啫，只需要將你條網線咧一邊咧就插咗入去啦，咁另一邊咧就做出口出翻嚟啦。咁就譬如佢可以駁喺你嘅 switch 嘅之前啦，又或者係駁喺個 switch 同埋你嘅串流播放器之間，咁嚟做一個嘅隔絕個干擾嘅。咁佢個外形啦就係四四方方咁樣，都幾重嘅，係一個好重料嘅 CNC 鋁合金嘅機殼嘅。咁其實呢個都係有個原因嘅，佢係可以隔絕咗外來嘅干擾嘅。咁其實佢呢一部咁嘅機咧，可以做到一個電流嘅隔離啦，同埋入邊有內置咗一啲嘅 filter， 可以過濾咗一啲我哋所謂叫 common mode noise 嘅一啲嘅噪音。咁呢個係一個共無噪音，係啲咩嘢咧？譬如喺我哋大氣電波裏邊啦，屋企裏邊有 WiFi 啦，咁我哋有用一啲嘅手提電話啦，咁甚至乎我哋一啲嘅藍牙耳機啊，一啲嘅藍牙系統啊，呢類咁嘅器材咧，都係產生咗好多嘅電波干擾嘅。咁呢一部機咧，亦都係可以去除得到嚇。咁而呢部機裏邊咧，喺插線嘅一頭一尾咧，亦都有佢Chord 嘅一個叫 Array 技術啦。佢一頭一尾咧都有嘅。咁呢個 Array 技術咧，亦都係可以幫助到減低個雜訊啦，同埋係令到嗰個訊號流通咧係會再理想啲嘅。咁我哋睇翻呢部機嘅底部啦，佢有個大型嘅化震嘅腳嘅。咁呢個腳咧，其實廠方咧會建議我哋咧用一條六角匙，將佢咧扭鬆1/4一 turn 啦，1/4轉啦，咁令到佢咧會係有少少鬆動嘅時候咧，當我哋擺放喺個台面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幫你做到化震嘅。喺數碼嘅音樂嘅播放裏邊咧，其實嗰個訊源咧就係嚟自我哋嗰條 LAN 線啦。咁我哋曾經試過係做過一啲示範，係俾一啲嘅發燒友啦。咁我哋純粹係乜嘢都冇喐動，純粹換條 LAN 線咧，佢哋都已經聽到好大嘅分別。咁所以咧，其實喺數碼嘅串流音樂嘅播放裏邊咧，嗰個信號嘅干擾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咁而呢個產品咧，就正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去提升你呢個數碼串流播放嘅效果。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時候咧，就我好recommend 啦，好建議大家咧約我哋上嚟試試呢個產品。咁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啊，記得亦都要follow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亦都係要留意我哋嘅 IG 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裏邊啦，有新嘅貼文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呢個產品嚟到呢度啦。咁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